介绍下自己先，先由我最左边嘅呢位朋友。我系蓝调有人弹 bass 嘅，我系 Felix， 主音加木吉他。我系 Barry， 我系鼓手。我系 K 十三，我弹电吉他嘅。好啦，咁啊介绍完啦，系咪？其实咧喺我哋嘅903入边咧，都会听到 The Boogie Playboys 啦。一起音乐嘅时候咧，大家哇正喎，想摁噶啦！七十年代有啲飞机头啊、喇叭裤啊翻晒嚟。好明显你哋选取嘅音乐路向咧就系 Rockabilly 啦，系咪？冇错。其实 Rockabilly 嗰种精神，佢哋要用嘅题材填词填出嚟嘅，又会有几大分野咧？主要系讲翻自己嘅地方色彩啊，即係講緊歌詞內容方面，定係 Rockabilly 本身呢個文化都有一個嘅中心思想噶。例如佢哋係要講夢想，講好超嘅生活，定係點咧？喺五十年代嗰陣時候咧，因為啱啱適逢美國戰後啦，咁大家都係嗰啲後生仔都係掛住玩啊，開 party 啊，所以嗰啲內容都係圍繞翻 party 歌、party 歌啊、追女仔啊、開心啊，即係呢啲咁樣有啲糜爛 feel 嘅，係咪？啲未去到糜爛嘅嗰陣時係歡樂，係啦，歡樂六十就開始有少少係咪糜爛？糜爛啦，但係好歡樂嘅嗰段，即係。可能六七年之間，即其實個根源係真係攞嚟開心嘅，係係啊，冇錯，係啊。咁跟住個演變又係點咧？咁跟住到而家，其實當然都係圍繞生活啦。我諗即其他外國嘅 band 又好，佢哋嘅題材都係比較上生活化多啲嘅嘢，即唔係太多好 serious 嘅題材嘅。咁樣啦，咁同埋我哋嘅方向都係因為 Rockabilly 啦，加廣東話啦，咁有少少取材於許冠傑先生當時咧，即係絕或鬼馬口語化嘅廣東話嘅咁樣。咁你哋呢一隻點啦？以今次推出嘅為例啦，你哋又擺咗啲咩題材落你哋 Rockabilly 嘅音樂咧？主要都是開心啦，即係競爭咁啊，競爭啦，同埋都係追女仔，追女仔啦，同埋無聊啦，最主要開 party 啦，追女仔啦。但係我哋從你哋嘅歌曲題材係咪都可以認識你少少？例如，我哋都係追女仔啦，追女仔啦，即係親親你面合嗰啲咧，就係我哋平日嘅心聲嚟嘅啦，咁樣咧。其實佢哋三位都已經係名草有主，呢啲係我哋過去嘅歷史嚟嘅，可以寫多十隻碟都仲可以講緊追女仔，好多女追過好多女。所以如果我問咁The Boogie Playboys 嘅音樂對你哋嘅重要性係咩啊？咪將啲回憶發泄喺入邊咯。你可以咁講，即係失敗嘅回憶，失敗嘅回憶。